咁多位，我係牛尾信，我今日就飲茶。呢一個係榮源茶行嘅呢個香港榮源有限公司嘅呢個茉莉花茶，出面就叫呢個茉莉小龍珠。咁就佢係粒波咁樣咯，好靚啲嘅茶。咁佢官網上價都要200蚊，好貴啊！我就飲唔起啦，我就寧願喺美香村，我喺美香村買啲茶葉都唔係好貴啊。呢啲真係個價錢咯，啲貴到買唔起啊！咁就點解會得到呢啲茶呢？即係呢個複方茶、七日茶啦，同埋啲散裝茶包。呢個雞皮紙嗰個就唔係嗰個美香村嘅，呢度就係過期嘅龍井啦。呢個係福鼎壽美啦。咁就點解得到呢樣嘢？就係有個8罐啦，買咗2罐8罐100蚊啦。其實佢寫120蚊，我都唔知點解，我想成件事好魔幻，唔知點解釋。總之就我即係買完翻嚟試飲咗之後，發覺啲茶唔係幾掂啦。即係特別係個茉莉花茶啦，就好似擺得耐咗，佢完全好酸好澀啦，搞唔掂啦。即係仲難飲過茶樓嗰啲，咁我就冇辦法將佢叫佢哋換咗啦。跟住就佢又送埋啲嘢俾我，但係呢，宿舍就唔俾複方茶有藥性嗰啲，即係唔俾有藥材嗰啲嘢啦，嗰啲就即係食得落肚嘅，好似中藥咁樣嗰啲就唔得啦。咁就所以就帶翻嚟喺度飲咗佢就算。咁就咁上下咯。咁呢隻茉莉花茶飲落去就比較淡雅清香啦，總之有清香有甘甘地啦，就聞到一陣茉莉花嘅香味。但係因為我開封過之後擺得耐咗少少咧，佢就唔好咁香啦，但係都 OK，即係陣花草茶嘅味道。飲緊啲花草茶。佢就話係不含咖啡因嘅純花草。高雄六合夜市嗰度買咗啲街邊茶，跟住之後就攞嚟飲晒嗰啲，即係我宿舍入邊有一包清香鐵觀音4兩嘅，跟住有一包呢啲，即係有一罐呢啲阿里山嘅茶啦。所以我就2包溝唔到埋一齊，因為包裝嗰時開得水，跟住我忽發奇想，就2包嘢倒埋一齊，跟住就搞唔掂。跟住2包倒埋一齊，跟住諗佢勻循啲啊嘛，跟住我就係咁搖佢啦，左右上下啦，BA 啦，跟住搞唔掂，爆咗出嚟，爆成張床都係。上嗰排大清場都見到嗰啲遺骸，好彩我吸晒佢啫，已經嗰陣時用咗幾個鐘頭時間，1-2粒鐘，跟住又總之搞掂，所以我就少好多茶飲咯。跟住上個次又買向顏其香度買咗好細包嗰啲60蚊49g嗰啲，即係69g同49g嗰啲，嗰隻叫做羅岩，係咪叫羅岩咧？唔知點讀啦，乜黃金貴啦。咁就飲咗 OK 嘅，其實對於開始佢就乜香味係好香，但係冇及時保存就佢真係變咗一般清香鐵觀音嗰陣味，所以就搞唔掂。跟住我又擺喺房度拗咗佢幾日咧，跟住又冇閂窗，又冇即係擺喺菜園村嗰度，跟住又冇點樣講呢？冇密實袋包住佢都冇啦，所以佢就我覺得唔係幾啱飲啦已經。我覺得個心裏面覺得唔係幾想飲，跟住又摸落去食落去都唔係幾好，都係正常味嘅，就腍咗少少，可能吸咗少少水氣咁樣咯。但係我就唔理，照掉落堆肥度就咁，冇咩特別。飲一飲呢個咯，就咁咯。